主持科波班嘅何俊達。咁早前啦，我哋戲劇學會已經舉辦咗呢個低年級戲劇比賽啦。嗰陣時嘅主題咧就係電影及電視劇改編。咁低年級嘅同學仔咧已經為我哋帶嚟咗精彩演出。咁今日咧有中五4班嘅同學咧為我哋即係添食啦。咁我哋今日咧有以下呢4部嘅即係電影同埋電視劇啦。咁就包括改編版嘅《歌聲魅影》、《姜》、《西遊記之月光寶盒》以及《哈利波特鳳凰會的密令》。咁我哋今日咧都好榮幸邀請到我哋3位嘅教學助理，包括葉宇靜小姐、羅澤偉先生 Richard， 評判啦會根據表演單別嘅內容、創意、演技、團體合作、長短及服飾，以及咧現場觀眾即係你咁多位嘅反應咧去評分嘅。咁然後咧會揀出最佳男主角、最佳女主角、最佳編劇、最佳合作、最佳服飾以及全場總冠軍。咁咧首先咧，等我介紹下第一班為我哋表演嘅班別啦 ，Five Boy 班，佢哋咧就會為我哋帶嚟呢個歌聲魅影。咁喺劇入邊咧有一個音樂天才叫 Ryan， 但係咧佢面上面咧就有啲疤痕，咁就搞到咧佢俾人排斥，佢自己咧都好自卑，亦都好憎呢個世界。喺大學畢業之後咧，淨係可以做到咧一個好行蹤神秘嘅一個教學助理啦。咁 Ryan 咧有一次咧就偶遇到 Christine， 聽到咧佢美妙嘅歌聲就中意咗佢啦。咁佢因為咧中意 Christine 嘅關係啦，而咧亦都重燃咧佢對音樂嗰顆心。咁但同一時間咧，就有個富二代叫 Lion， 佢咧亦都因為 Christine 嘅外貌咧愛上咗佢。Lion 想得到嘅嘢，佢咧都係好能，即係都係得心應手，都係要乜有乜嘅。咁咧今次都可能例外嘅喎。咁咧佢咧就會利用音樂去追求 Christine， 要將 Christine 追到手。究竟 Ryan 同埋 Lion 中間邊個可以得到 Christine 嘅芳心咧？咁大家咧就細心欣賞。明明我先至係最有天分嗰個，應該咁樣對我。點解叫芝麻呢個騎呢怪度？我有咩唔好啫？追求自己嘅愛情，我又有咩錯？由一開始我只係當你兩個係朋友，我嚟識到你兩個音樂之音人，我會好開心。但係到頭來，你只係識用音樂去爭呢樣爭嗰樣，有冇諗過人哋嘅感受啊？Christine 大個女㗎啦，還快已經做咗大學生啦，咁你一定要好好適應大學生活啦。哇！嗰個人邊個嚟㗎？撞到人對唔住都唔講聲嘅，一啲禮貌都冇。你唔知咩？佢一畢業就留咗喺度做助理咯。咁多年都冇人見佢正面，份人好奇怪。我同你講啊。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今年 E.F 科嘅學生 Lion 啊，同時都係今年音樂學會嘅莊主，歡迎大家加入我哋音樂學會啊！咦？呢位同
係咪對我哋音樂學會有興趣咧？我哋學會有好多好玩嘅活動，仲可以識到好多朋友仔嘅。俾我睇下份傳單先啊。Lion，聽講你最近舉辦咗個個人演奏會，仲舉辦得好成功添啊！恭喜晒你啊！係咧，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㗎？哇，原來佢咁勁㗎！你喺學校出晒名，精通多樣樂器，唱歌又好聽，個人又 nice，你真係我男神嚟㗎！好啦，唔好再讚我啦，唔好阻住我做正經嘢啦。我睇你骨骼精奇，肯定係練舞嘅好材料。講笑啫，我諗你對音樂應該都好有熱誠嘅。希望你可以加入我哋音樂學會啦。我唔係好叻㗎咋，我淨係於唱歌㗎咋。咁Alan，嚟緊校慶我哋會有個音樂劇，好快就海選㗎啦，希望到時見到你啦。為氣不可怕，喜歡你有時還可怕。聽日就係海選啦，聽講拉人都會參選㗎，希望我一齊做主角啦。原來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運。原來我為我對抗世界的決定。我叫 Christina，你係？我叫 Ryan。係咧，你唱得好好聽喎，可唔可以教下我啊？其實你都唱得好好。多謝你啊！係咧，點解你要遮住塊面嘅？我係咪冇錯嘢啊？其實咧，我由細到大都冇咩朋友㗎，我好中意唱歌，但冇人識得欣賞我。個個都話讀音樂冇前途嘅，都冇人明白我。其實細個都中意唱歌，好想做歌手，俾人叫做音樂才子。本來可以好平靜咁跑條音樂路嘅，但係自從我面上面有咗呢條疤痕之後，就個個都排斥我，我好憎呢個世界。其實你嘅歌聲就係感染呢個世界嘅寶物，外貌根本就唔重要。Sorry 啊，我走先啦。第一次有人願意親近我，而唔係排斥我。你曉良心嘅歌聲，美若天仙嘅外貌，仲有心地善良嘅性格，都屬於我㗎。冇人可以同我爭，尤其係佢。呢條疤痕就係為咗令我失去演出嘅機會而造成嘅，係唔會俾佢得到嘅。我用盡一切方法阻止佢接近你。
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海選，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開始啦！請第一位上台啊！I say 1, 2, 3, 4. You say 1, 2, 3, 4. 這是陽光點的歌，這是。好，下一位。啊，你隨時可以開始㗎。原來你是我最想留住。哇！原來佢唱歌咁好聽嘅，唔得，我一定要做到男主角，同佢一齊演出。咦？嗰個咪 Ryan，唔通佢都嚟試演，同我爭男主角？唔得，咁我打電話俾 Daddy， 溝通，我一定要做到男主角。Next。被世界遺棄不可怕，喜歡你有時還可怕，沒法再做那些牽掛，不等到在你手中火花，不跌到好多謝各位嘅嘗試，咁結果就女主角就決定係 Christine。係拉人嘅。導演，我明明聽到準備講拉人嘅喎，點解無啦啦變咗拉人㗎？你一時聽錯咗啫 ，Ryan 兩個字咁似，你一時聽錯咗唔出奇啊！好啊，兩位，從你哋嘅眼神之中可以睇得出啦，兩位將來一定會成功㗎。咁我哋開始傾下練習嘅事宜啦。Christine， 你唱歌好好聽嘅，好開心我哋可以合作啦。我都好開心可以同你合作啦，係啊，關於練習嘅。你識得靠關係上位啫嘛？幾年前已經先係靠阿爸先攞到主角翻嚟啦，淨係識得耍手段，裙腳仔。音樂只用嚟吸引人嘅啫。你唔係以為我唔知邊個整親我啊？小心啲嘅，騎呢怪。我整親你，咁我面上面呢條疤痕咧，咪就係你所造成嘅咯，就係你令我失去咗音樂啊！我唔認識啲咩呢個咁惡嘅人。廢話少講，
係男人嘅隻隻抽啊！好啊！ Nothing's gonna change my love for you. How much I love you. One thing that can be sure of, Nothing's gonna change my love for you. 夠啦！我唔係屬於任何人㗎。由一開始我仲好欣賞你嘅才華，以為你真係好中意音樂，但係結果到頭嚟只係用音樂去揸個主角，傷害對方。你簡直就冇用咗音樂。我哋應該用音樂帶俾大家歡樂先啱啊嘛，對你好失望啊！ Christine，我都想得到我應得嘅嘢啫。點解真正有天分嘅人，永遠都得唔到青睞啊？冇實力，淨靠關係上位嘅人就咩都得。我連簡簡單單一個人都得唔到啊！我到底做錯咗啲咩啊？你用音樂吸引人，你用音樂追求自己嘅愛情，有咩錯？個個都係咁噶啦。我先唔會相信呢個世界上有單純中意音樂嘅人。咁嘅諗法有咩唔啱？我都係因為愛情追求音樂。我都係用音樂追求愛情，有錯咩？好多謝啱啱 Five Boy 班為我哋帶嚟精彩嘅演出。咁咧一陣間咧都有 Five C 班為我哋演出。咁喺後台準備緊嘅時候咧，咁我哋有請 Five Boy 班嘅代表咧，去為我哋咧即係講解下佢哋或者係同各位評判咧有1分鐘嘅時間啦，去 sell 下佢哋點解咁吸引咧。咁希望咧就得到評判嘅加分啦。咁我哋有請 Five Boy 班嘅代表。係，咁我哋套劇咧，主要就係想講話，無論做所有嘅嘢都一定要真心真意去做啦，唔可以用利益去衡量呢一樣嘢值唔值得去做啦。無論係劇中嘅音樂或者愛情，或者係我哋生活上可能係藝術啊、友情啊，或者各項自己嘅興趣，都應該係等個心出嚟，係真心咁去用心咁去做先可以得到嘅。咁就希望你哋會中意我哋套劇。而家開放嘅代表，咁咧等我做下古阿莫先啦。咁大家好，我是古阿莫，今天我會為大家講一個人和僵屍故事。就是從前呢有個女主角和男主角啦，他們都回到過去。不要問為什麼他們就是回到過去了，因為他們是僵屍，所以有一群智障的警察出來抓他們。因為他們是智障的警察，所以他們當然不夠打了。那麼沒有記憶的女主角就跟一個警察一起交往了，那麼男主角就變了大魔王了。那麼男主角和警察，女主角和警察會有什麼的結果呢？我就不知道了。科這個教育應該去開了。科我將個台咧就交俾Five C班啦，咁睇下咧會話有帶嚟咩演出。喂，大家好啊！好早起身啊，今日係啦，咁開始啦喎。喺2115年，由於僵屍病毒大規模爆發，世界幾乎成為咗一個廢墟。而根據當時醫學界嘅分析，源於幾百年前嘅歐洲嘅某個地方，曾經存在過一大量嘅病毒解藥 BR48。於是咧就決定指派藍木蘭同埋凌峰去穿越蟲洞，去到現代去揾解藥啦。
突然間，兩個人喺途中遇上時空嘅風暴，令到病毒嘅樣本以為咁擴散咗啦。而流浪男人受到感染，成為咗僵屍嘅始祖。飛船更意外咁跌入咗2000年嘅香港，令到當時出現咗大量嘅僵屍。波達，你醒啊！波達，我哋唔係講好咗一齊飲酒嘅咩？你醒啊！你答下我啊！波達，黎波，你個畜生，我一定會揾到你，然後殺咗你，同波達報仇！咁咧喺經過電擊之後啦，刑活著就成為咗不死人，擁有長生不老同埋好似僵屍咁嘅能力啦。自此之後，刑活著就同凌風展開咗10幾年嘅爭鬥啦。而刑活著嘅去世同袍啦，即係方達啦，就係停屍嘅師傅。停屍知道師傅俾凌風殺死咗之後咧，就轉拜咗刑活著為師傅啦，並立志咧要消滅凌風同埋所有嘅僵屍。咁大家都見到停屍頭先拜完方達啦，咁佢就翻屋企啦。佢經過一條小巷嘅時候咧，就咁啱叫凌風啦，於是佢就想上去殺佢啦。
做咩救呢個人類啊？人類同僵屍係唔可以共存㗎。你唔想得佢係我好朋友嚟㗎。咁就嗰隻死啊！下次我哋唔放過你啊！你睇住嚟啊！師傅，點解佢會咁樣？師傅，你聽我講，其實公姐佢都係僵屍嚟嘅。我知道你都好憎僵屍，但係睇公姐佢寫明救咗你，你就唔好傷害佢啦。佢都係好人嚟嘅。你點解僵屍啊？我唔中。喺10日之後啦，藍夢蘭就好翻晒啦。而螢活像咧就覺得哇係時候要消滅靈風啦，於是佢又想出發去消滅靈風啦，但係出發之前就俾停屍阻止咗啦。點解要阻住我？你唔係好憎靈風嘅咩？我哋要同科達報仇，你同我一齊去。師傅啊，當我知道公姐其實係僵屍嗰時，你知道我內心其實係好掙扎㗎。我每晚都瞓唔着，我諗緊我點樣消滅佢，但係最後我諗通咗啦。既然有好似公姐一樣可以同我哋一齊相處融洽嘅僵屍，咁點解人類可以同僵屍一齊和平共處咧？師傅，我發現我呢啲逐漸覺得咗對僵屍嘅仇恨，對靈風一樣，所以我希望你都可以放低不死人嘅職責，同僵屍一齊和平共處。師傅。靈風，你殺低10年，就還定所有點數，我要科達報仇。咁仇啊！要殺仇啊！算啦，我同睇講得唔錯，只要我哋放低仇恨，人同僵屍係可以和平共處。以後我同你各不相干，我唔會再追殺你嘅。愛係學識唔計算他人嘅惡，學識點樣去豁達同埋放低仇恨。愛係因慈良善以關愛憐憫嘅心去對待事。愛係凡事包容，去嘗試接納身邊唔同嘅人。愛係體貼切實後嘅理解嘅難處。係啦，咁最後呢4個人就化力為友啦，而且一齊去揾僵屍病毒嘅解藥啦。佢哋平等咗僵屍、平凡人同埋不死人嘅關係。咁通過呢個話劇啦，我哋希望同學可以明白愛嘅係有幾咁偉大啦，而希望每個同學都可以懷著愛去
去同身邊每一個人去相處啦，去消除大家互相嘅仇恨啦，令到呢間學校嘅氣氛更加融洽啦。咁我哋今日我哋嘅話劇就到呢度啦。1、2、3。咁咧，頭先主持人話我哋仲有1分鐘可以講嘢，咁就講下做呢個話劇有咩困難啦。咁首先個困難就係要揾人啦。咁其實揾人都比較困難，因為可能啲同學都比較怕醜啦，唔係太想喺人前面表演啦。咁所以令到揾人呢個階段就已經嘥咗好多時間。咁第二就係、可能我哋嗰班比較唔急抱佛腳啦，咁好遲先準備好個劇本，所以令到個劇本嘅準備啊、彩排啊都花咗比較少嘅時間，所以有咁嘅效果其實已經好好啦。咁最後都係想多謝翻所有有份參與同埋有份協助嘅同學啦，係多謝大家。多謝咧，啱啱 5C 班為我哋帶嚟精彩嘅演出啦。咁咧我咧啲僵屍懶下，咁咧就唔好殺我咯，因為咧一陣間咧會有個施主出嚟㗎。咁施主咧就要放下屠刀。咁喺咩戲入邊咧係會有施主同埋隻馬騮咧，就係誓要開除西鏡，冇錯啦，就係《西遊記之月光寶盒》咁樣喺一陣間改編嘅劇入邊啦。馬騮精咧就會有一個可以穿越時空嘅一個寶物啦。咁佢究竟會點樣運用佢呢一個寶物喺啲時空中間穿梭咧？咁我哋交個台俾佢哋帶嚟，為我哋帶嚟佢哋嘅表演。领其喜往好多小水人都放你妹后往翻天覆地安做主一龙王，也要让我逍遙雪。孫悟空，你已經昏睡咗500年啦，係時候要醒啦！唔好忘記你嘅使命，你嘅使命，你嘅使命。哇！撞鬼啊！晚晚瞓喺度望咩孫悟空黐線。二當家，咩事幫主？都做咩？我咧就要過嚟呢度掘金，係啊，掘金嘅。掘金啊！啊！掘金哪有金啊？有金我唔使再講幫幫主啦。俾個機會解釋一次。唔係咁㗎，幫主唔係咁啊，你聽下解。嗱，我咧就要填坑，係啦，填屎坑啊！填屎坑係啊！填到咁嘅衰樣。坐咧，好，好冇啊，講古仔聽下。好，我哋又嚟講呢個彩雲上的悟空啦。悟空又悟空，乜水嚟㗎？公主乜你唔知咩？話説呢個悟空咧，就係一隻靈猴喎，神通廣大。點知咧，佢同呢個唐僧去取西宗咧，俾呢個觀音死咗啦。都會咁嘅，是咁的。
古仔梗係要有演員啦。話説呢個悟空咧，經歷呢個長年累月嘅取經旅程之後，又好悶喎。跟住咧，佢發現咗嘅月光寶盒可以穿越時空，於是佢就將佢攞到手，嚟避開呢個唐僧。點知就俾觀音娘娘發現咗，佢兩個咧就喺同呢個山頭上面大打一場啦。白鶴，你追咗3日3夜，見你去咗炮㗎，好有怕咗你啊！悟空，你點可以咁樣同觀音？喲，使乜驚啊？既然避唔到，我老師今日就同你決一死戰啦！你曳啦，你有一次唔好亂咁掟嘢啊，咁係唔啱噶嘛，又聽話啦。話口未完，做乜抌埋你先話？月光寶盒係寶物嚟噶嘛，你咁樣亂咁掟，會染污環境，陣間掟嗰啲觀眾，咁點算啊？就算掟唔到，掟嗰啲台凳都唔好嘅。咩事啊？放手啊！你愛啊悟空，你愛你講啊嘛，做咩唔出聲啫？你愛我梗係俾你啦，你唔愛我梗係唔俾你啦。悟空，你話愛我唔俾你，你愛我俾你咩？大家講道理啊嘛，啱唔啱？我而家數3聲，我就要講你愛唔愛嘞噃？你死開！大家睇住啊！呢個臭牛仔嘅任務，無事食飽飯有耳鵝鵝，阿支阿咗9唔搭8咁，都唔知佢想點。就好似隻烏蠅，唔係一隻烏蠅，嚇大隻烏蠅喺你個頭度煩死人啦！於是咧，我就會捉住隻烏蠅，捏爆佢度，掹佢啲腸出嚟，再喺佢條頸度兜個圈，用力一箍，成條烏蠅都出咗嚟啦！哎呀，講起個金剛圈，尺碼太差，前重後輕，左闊右窄，大個悟空好唔舒服，晚晚失眠啊！雖然佢係隻馬騮啫，但係都唔使咁樣虐待佢噶嘛，陣間俾觀眾見到又告我虐畜㗎啦！講起個金剛圈，舊年陳家村，你死啦！我逼巴你個龍的洞啊！既然講到埋啲咩啊，打先算啦！康長，邊個擺個鏟喺度放我？我死啊！觀音邪精，徒弟有錯，做師傅嘅都有責任。正所謂我不入地獄，誰入地獄？貧僧願意一命賠一命，希望姐姐可以俾個機會悟空，等佢重新改過。好感人啊！孫悟空，希望有一日你可以領悟到師傅為你捨身就義嘅精神。真係就憑呢個冇3年嘅人攞咗鐵棍，行走江湖幾廿年。説話唔係咁講啊，幫主頭先佢打交，唔係踩到我棍，佢都唔會跌低，豬總啊！所以話冇事冇得罪女人，為咗個月光餅盒，餅就食唔成，馬騮乾就失敗變咗。幫主話定呢盒真係有用喎，可以穿越時空咧。呢個係個鬼用咩？要自己試把佢。話唔定真係攞翻件值錢嘅嘢翻嚟都幾好。值錢嘅嘢，波耶波羅。好啊，我讀就要送你翻去攞值錢嘅嘢，我再點頭。好。月光餅盒，波耶波羅面。幫主你哋讀錯咗，應該係月光寶盒，唔係月光餅盒。好啊，我知啊，所以你睇搞笑唔㗎。月光寶盒，波耶波羅面。幫主不如再望多次，認真啲嚟。啊！你真係服我。見咗。幫主不如嚟安心上路啦，嘻嘻。我會好好打你啦，哈哈哈哈哈！好
來，英雄起來吧！起身啊，小兄弟！跟住等我。去邊度嚟㗎？唔多。我就係菩提老祖。我點知可以嚟到呢度？你想用個寶盒離開？寶盒相關嘅人，我唔喺度，揾唔到，睇嚟三座先可以幫到你。咦？三座啱啱喺嗰邊咋？咦？唔好，你不如食埋張提子走啦！大家晒咗臭和尚，等你自由。我諗下，頭先前面啊，大家都係斯文人，做乜喐啲就打殺生？你咁會嚇親啲觀眾㗎嘛？況且收低啦！我啊，三座啊，點算啊老祖？你用佢嘅手嚟開呢個寶盒啦！冇嘢菠蘿味，哇！呢個店啊，真係時光倒流啊！你食埋抽提子煙酒啊！又爭少少，菠蘿味，升仙啦！好煩啊你！你又唔好，升仙啦，仲要幾多次啊？算啦，好啊，你救佢先啦。唔驚落去，走，菠蘿味，升仙啦，終於都完啦。終於嚟呢個，睇到邊度嚟㗎？監獄，救命啊！三眾，睇你先可以帶我離開呢度。嚟啊！事到如今，你肯叫我聲師傅，我已經好開心。但係我真係帶唔到你翻去。一嚟為師有任務在身，二嚟你又要一路上保護住為師，真係好煩。況且好煩啊你！個個都要取西經喎，係都要完成佢狗屁垃圾任務，我唔取啊！咁你知唔知咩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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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係 Only You。玩佢做乜幫主？唉，你又一斤你知唔知？當你喺個故事外邊出現，你就要由個故事入面度出翻去。你同我都係走唔甩㗎。坦白同你講，為師根本就用唔到個寶盒。頭先都係照你嘅意思嚟到穿越嘅啫。本來以為你會一走了之，但係一次又一次都冇人救我。我知道你係做緊為師嚟啦。快翻個鋪先，幫我問先唔好。當掂到金光圈嘅時候，嗰啲記憶好似全箱湧翻晒上嚟。於是，我唔足及1/4嘅時間決定講出嘅真心話。師傅，我記得翻晒啦。原來我真係嗰隻馬騮仔。
其實同你唱西經真係唔係問題，但可唔可以唔好叫我對住豬頭禿頭食飯啊？你做咁鬼長氣嘅，喺度咦我，真係好辛苦啊！我想放個長假做下幫主啫。唉，阿彌陀佛，貧僧取經係為咗普度眾生啊！要眾人學識仁愛，做妖就好似做人咁，要有仁愛之心。你望下八戒、吳整，佢哋學識咗仁愛之後，就唔再係妖啦，佢哋係人妖。既然你認師傅長氣，師傅就改啦。大家講道理㗎嘛，我哋隨時都歡迎你翻嚟㗎。再唔係，等我哋取完經之後，你再翻嚟做你嘅幫主都未遲啊！既然係咁，都冇辦法啦。孫悟空喺大金剛圈之前，你仲有冇嘢想講？曾經有一段最真摯嘅師徒之情擺喺我眼前，但我冇好好咁珍惜。嚇！咁之後師點算啊？你收聲！塵世間嘅悲劇莫大於此。如果要我喺呢份師徒之情上面交限期嘅話，我希望係10000年啊，師傅！睇下你兩個做咩啫？講啲咁骨痹嘅嘢，你兩個唔會起雞皮嘅咩嚇？嗱，不過咁大家個 crew 咪幾好咯？碌棍咧就俾你啦，保護師傅咧就個任務交俾你啦，我咧就走先啦，拜拜。護送師傅去搶西經呢個任務，弟子以一力承擔。你又一悟空，我教你幾多次唔好亂咁掟嘢，咁會掩護環境。係，算啦，嚟啦，起身帶我走啦。老孫係如來佛祖、玉皇大帝、觀音菩薩指定取西經特派使者，翻個身數年到未係和齊天大聖孫悟空迎到跌渣，走啦師傅。大家再俾多次掌聲咧！啱啱話佢表演孫悟空嘅師傅叫咩名話？叫唐僧。咁唐僧咧嘅人真係好入戲又可，你哋話係咪咧？咁好啦，咁我哋咧就揾翻5 Dog 班嘅代表同學啦，出嚟講解下即係可能佢嘅創作理念啊，咁向我哋嘅各位評判咧 share 下佢哋啱啱嘅表演啦。係，大家好，早晨，我係 Five D 班嘅代表啦。咁唔知大家頭先睇得開唔開心啦？我做得都幾開心嘅。咁周星馳嘅電影咧就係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啦。我相信大家咧無論喺邊一年都硬係睇過1、2套周星馳嘅電影啦。有啲好經典嘅作品嘅，賭俠啊、賭聖啊、西遊記啊等等啦。咁我哋咧今次又改編咗呢一套西遊記啦。咁原本嘅電影咧就除咗講師徒之情同埋愛情啦，咁我哋咧就淨係做咗師徒之情嘅啫。同埋咧，我哋想帶出一個信息，就關於責任嘅。咁喺劇入邊啦，就悟空咧就即係明白到咧，即係取經呢個任務咧，點都係屬於佢嘅，點樣卸都卸唔甩嘅。咁啊，大家都可能有一個使命嘅，不過暫時未揾到啫。係啦，咁啊，希望大家盡早揾到啦嚇。希望大家今日可以勾起大家對周星馳嘅一啲嘅回憶啊，同埋睇得開心，唔會辛苦咁早翻嚟啦。好，唔該晒。佢講得真係好好啊！食咗誠實豆沙包啊你。都係嘅。咁好啦，到我哋最後一班5P 班壓軸為我哋表演啦。佢哋所表演咧就係改編嘅《哈利波特共和會嘅密令》。咁故事咧就係話主角哈利波特啦，同埋霍格華茲魔法
巫術學院嘅校長鄧不利多喺三毛鬥法入邊咧發現咗大魔王佛地魔已經復活啦。魔法部嘅人咧就唔信佛地魔已經復活，之後咧就喺報章度抹黑哈利波特同埋鄧不利多，咁樣咧就派因不利多咧就改革呢個霍格華茲，咁之後咧就去壓抑咧哈利波特啦，同埋即係宣揚佛地魔已經復活咗呢個嘅思想。咁咧，所以哈利咧就同佢啲朋友啦，咁咧就組成咗呢個鄧不利多軍隊。咁咧由哈利咧去教導佢哋一啲嘅黑魔法啦，去應對呢個佛地魔。咁咧就睇下佢哋點樣同佛地魔大戰啦，交個台俾佢哋。回講到佛地魔現身三毛鬥法大賽，於是哈利同佢校長鄧不利多就周街同人講佛地魔復活咗，但魔法部話佢哋造謠搞事，仲派咗個女人嚟霍格華茲添。Morning boys and girls，我係魔法部派嚟嘅因不利居。我舒過貴咁嚟到你哋呢一間有殘有舊嘅學校，接替我身邊嘅鄧不利多。我嘅職責係改革校務，等你哋可以好好咁讀書，唔好再講埋晒啲嘢佛地魔復活啊，咩黑魔法防禦術嗰啲。你哋有咩問題？而家可以問我。因不利多你好，我係嚟自格雷芬多嘅哈利波特。其實我親眼見住西追被佛地魔襲擊㗎，唔通我哋就由得佢咁樣俾其他人繼續襲擊？係咯。Harry，呢個係我話事，我唔想再聽到類似嘅嘢啦。咁你話晒啦，俾次上你請埋好唔好？最近見到網上有好多霍格華茲嘅同學留言話咩佛地魔復活咗，你一掛住上網，荒廢晒啲學業，唔使考試㗎啦，唔使考 DSE 㗎啦，都唔使做 SBA 㗎啦。你哋仲有咩問題啊？你好啊，格雷芬多嘅叫你嘅蘭傑，但係依家佛地魔已經復活咗咯喎。如果我哋再唔係學黑魔法防禦術嘅，我哋點樣去保護自己同埋其他同學啊？冇錯啦，我都話咗啦，佛地魔冇復活到，亦都唔會復活啊！你哋到底講夠未啊？上谷學足晒你3個流浪茶。嚇又關我事，我冇出聲。原因為斯尼，你同佢哋兩個咁 friend，肯定都有唔妥㗎啦。上谷學足埋。嚇咁都得？我而家。既然學校都唔信我哋就唯有自救，我哋要自己練習黑魔法防禦術。我哋幫個追 group 改翻個名啦，係啊。我諗到復仇者聯盟。咁一於就叫鄧不利多的軍隊。好主意啊，榮欣啊！咁不如你一快啲開始啦。嚇！你兩個唔聽人講嘢嘅。好啦，各位同學，我哋快啲嚟啦！我哋同妙麗嚟演示下下一個黑魔法防禦術先。各位同學快出嚟！妙麗準備好，接招，驅逐走。去武器走。哇！你好 man 啊，好勁啊！都想好，各位同學，我哋揾個空位嚟練習下先，我嚟睇下大家有冇做錯，咁我哋就去打贏佛地魔啦。武器去走，咦唔得嘅，試多次。而張你乜空？你咁樣做係有少少唔啱，等我指正下你。哦。唔該曬哈利。咦，哈利，我參啊，唔該咁傻嘅教我哋啦。
你個天狼星啊，你好大把啊！居然夠膽再救呢班學生，你有對手咩？上次第3集，哈利用咗成集時間嚟救你，搞到通常時間都少咗，而家終於踩到地頭，你啊，落殺嗰隻死人！咁就俾你試下我50度陰影啦！原來呢個夢嚇到心都嚟一嚟啊！唔得，而家天狼星有危險，我一定要即刻去魔法部救佢。哈利決定將自己個夢話俾其他同學知，諗住計劃佢救佢乜嘢啊？喂，預言家日報嗰度話咧，如果你成日夢見同一個人，就代表你中意佢啊！我尋晚夢見哈利啊！算啦你琴日先話夢見馬份，前日就話夢見石樂福教授，再前日就話夢見特德利多校長，乜你咁多情㗎？咦，我都想夢見哈利啊！咦，唔通你又夢見唔知邊個？我夢見咗係咩？大聲啲！我夢見咗，聽唔到，聽唔到。我夢見咗天狼星同佛地魔啊！哇！乜你咁博愛㗎？你啲咁嘅老餅都啊！哈利咁唔開心，有啲會員做嘅事發生咗啊！哈利，你同我哋講下，同大家去笑下，我哋一齊去解決呢個問題。其實我夢見咗天狼星俾佛地魔虐待，呢個係預知夢嚟㗎。我哋要而家天狼星好危險啊！好，呢個時候就係你佛利多幫隊出動嘅時候啦。所謂養兵千人，用在一時啊！咪住先，咪住先。但係呢個會唔會係陰謀嚟㗎？你同佛地魔心靈相通嘅喎，會唔會有陷阱啊？無論呢件事係真定假都好，我都要盡全力去救佢，好似媽咪當初用咗成條命嚟救我咁樣。冇錯，有一樣嘢係佛地魔冇，我哋有㗎。而呢個我知係鼻。哈利真係好 man 啊！Boys and girls，你班細路又唔讀書啦，明知道你想點㗎啦，你要坐定定喺度温書，邊度唔準去？校長，係啊，嗰度啊。邊度啊 UFO 哇！係喎，個 UFO 仲識跌下紙落嚟喎。邊度啊？快啲指俾我睇下。機會嚟啦，飛雲仲走。我40歲就提早退休啦。邊度啊？邊度啊？邊度啊？於是鄧不利多嘅軍隊就趕到保安嚴謹嘅魔法部揾到佛地魔同班齊死人。我發覺你真係好蠢㗎，你上當啦！之前個夢係我特登整出嚟，你話我知呢個水晶球入邊嘅秘密，就係幫我預測未來嘅事。你死梗啦！咁我走咯。想走？冇咁容易！你食死人擺同我出嚟打咗班學生佢！仲走！冇教啦！講咩啊？天狼星，你講咗2個對白，我俾到最低工資你啊！你個佛地魔，你殺死咗天狼星，我今日就唔可以放過你，我要為佢報仇。佢仲走。哈利，我幫你。佢仲走。你記住我今日講嘅嘢，你會後悔啊！
邊咧就有能不利多同埋音不利對啦咁樣。咁大家就唔好去聯想咁多啊嚇，咁唔講咁多啦。咁我哋都揾翻5K班嘅代表出嚟啦，佢哋有1分鐘嘅時間啦，去同大家去再講多幾句咁樣。咁有請。大家好啦，5K班嘅李正怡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嘅話劇啦。咁我哋係都想藉住啱啱嘅話劇同埋呢首歌，係送俾大家，同埋特別送俾我哋嘅班主任同老師啦。咁就好多謝佢今年咁關心我哋，咁愛護我哋，一直對我哋嘅教育同照顧啦。咁就係就變咗送俾大家，可能大家學業上或者平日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擔憂或者困難，但係我哋都有我哋身邊嘅朋友仔啊、老師啊一齊去面對，一齊去分享你嘅快樂同埋一啲擔憂啦。咁就希望祝大家係一直都開開心心、順順利利。多謝。好，咁我哋台下評判咧都已經俾緊分㗎啦。咁但大家記唔記得我哋其中一個嘅評分項目咧係現場觀眾嘅反應？咁樣咧，咁我一陣間當我問下可能邊一班表現最好嘅時候咧，咁大家就覺得邊一班最好嘅時候，大家就歡呼啊或者拍手咧咁好。大家覺得5A班係最好咧，就俾得多啲掌聲佢哋啦。咁 5C 同埋5D 咧 ，5C 有個唐僧嘅喎，好佢玩得好似喎，咁大家俾掌聲嘅。仲有即係叫5作嘅，係。好，咁我都而家為台咧去問下各位咧表演嘅。好，我想問咧。我想問下咧，啱啱個唐僧啊，佢啱啱做得好入戲，不如即係揾佢分享下。好，唐僧，你點樣可以做到咁入戲啊？不如你講下你點樣揣摩呢個角色啊？你問咩？因為我就係唐僧。我份前輩，仲有咩想問？唔該晒。咁我哋咧就揾下啲唔係參賽嘅班別嘅同學啦，問下佢哋咧覺得邊一套劇佢哋最中意。好，講下你嘅班牌。機會係飛滑上位啊，上位啊！講幾句啦。我有請馬德嘅同學分享下佢嘅感受。《西遊記》最好睇，點解嘅？有冇邊個角色你最中意㗎？呢個唐僧。要問要答。方科嘅同學啦，咁啱啱咁多套劇入邊，你最中意邊套啊？講嚟吧，係啊。我最中意《西遊記》啦，都係，因為佢啲演員啲戲做得好好啦，同埋好搞笑。咁我見到咧，即係方塊咁多班嘅同學啦，佢哋都準備得好充足啦。咁不如等佢哋分享下啲分享下佢哋嘅感受啊，或者佢哋當中有咩得著啊？得著就係大家成日咁嘅話，其實係好難忘嘅，好我係好鏡頭啊！意識嘅嘢都係完成嗰陣時候，嗰種感覺咁都真係好感觸啊！咁都希望啦，呢一個話劇能夠為你哋嘅中學生涯入邊咧，即係留低少少嘅回憶啦。咁希望你哋嘅中學唔係淨係得讀書同埋補課嘅，咁都可以有其他嘅玩下。
火，好笑啊！咁咧，我睇下評判已經有結果未啦？好又係我啦，咁我係鐘老師啦，我都係其中一位觀眾嘅，我不如咧都講一講我嘅感受啦。其實今年咧中五嘅各班咧同學都好努力，同埋咧大家都係好認真嘅，我都好受感動。咁所以咧我琴日咧都陪佢哋一齊咧練到6點鐘。跟住咧就夜晚黑佢哋有一班咧特別要提嘅就係 5C 嘅，佢哋咧就唔滿意個劇本，所以佢要即係修改。佢10點鐘俾咗個劇本我再同佢哋斟酌啦，就傾到12點。佢哋跟住咧就話俾我聽咧，嗰晚咧都去咗同學屋企練，然後咧就一朝早7點半就翻嚟再練咁樣。我都覺得咧要俾啲掌聲即係講翻你讚咗啦，不過都要同學咧從呢件事裏邊咧吸取一啲嘅經驗嘅，有啲同學可能慢熱嘅，無論讀書又好，做話劇又好，但係有時咧就唔似得好似今次咁，你15分鐘嘅一出短戲就比較容易去應付。如果你咧係擺落去3年咧嗰個面對嘅考試咧，可能同學就要準備得好啲啦嚇。所以咧就其他各組咧，即係5A 啊、Boy 啊同埋 Dot 咧，我見到佢哋就練咗無數次，即係印證咗就係台下10年功，台上就1分鐘嘅道理。我相信咧就係做人又好，讀書又好，做話劇都好咧，都係一樣嘅道理。希望大家同我努力啦嚇。第二樣嘢咧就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同學咧，即係你哋都係一個無論係台上或者台下嘅同學咧，都係一個好嘅經驗嘅。我都想咧同學咧嘗試下咩叫做演戲，乜嘢叫做戲劇咁樣。希望咧都係帶到去俾你有啲嘅新嘅體驗啊，一啲衝擊咁樣。呢個咧大概咧就係我想分享或者我堅持想繼續搞話劇嘅原因啦。最後問同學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哋想唔想下年再繼續搞啊？你問下嗰啲 A、B、C、D 同學咧，就係即係練到可能咧聲沙埋啊，要做好多準備啊，一個動作見到咧 A 班咧，即係咩摩哩摩哩空嗰個就咧就嗰度咧，即係不斷咁演㗎佢哋嚇，啲姿態好優美㗎嚇。多班又係啦，即係佢哋好講究咧，即係尤其是手言同學咧，手言知唔知啊？就係嗰唐僧啊，即係你哋好中意個角色又係啊，即係佢都係不斷咁練㗎。我都係好感動㗎。再有 boy 班咧，就 boy 班一路都係好流暢㗎啦，即係佢哋唱歌啊嗰啲位。同埋咧，我睇佢哋彩排就係彩排咧更加好嘅，即係佢哋啲歌聲，可能今日咧就緊張咗少少嘅嚇。所以其實係辛苦嘅，但係同學可唔可以再俾一次嘅聲音我，同學嘅聲音我咧？如果係嘅話咧，我哋可以下年繼續啦。好特別嘅咧就係考啲嘢同埋科嘅同學咧，你哋要做好準備喎。因為鐘老師咧嘅要求都好嚴格嘅，到時咧雖然大家可能會有啲嘅即係摩擦嘅一啲嘅爭拗，但係中間咧都可以大家
受當中嘅過程啦。咁我哋有請我哋嘅其中一位評判啦 Janice 上嚟為我哋頒獎。我哋咧首先頒嘅獎係最佳場景同角色。咁大家覺得邊一班會攞獎啊？冇啦，唔講啦。咁有請得獎班別快飛上嚟攞獎。都頒埋啦最佳合作獎，咁我哋咧即係同一時間攞到最佳場景同埋最佳角色，以及咧呢個最佳有請快飛班嘅代表上嚟攞獎，可以成班上嚟影張相嘅喎，快啲啦！快飛班佢哋獲得最佳場景及角色以及最佳合作獎，有請快飛班嘅代表。有請阿 Ken 上嚟為我哋頒獎。得到最佳男主角呢項殊榮嘅咧，就係 Five Dog 班扮演唐僧嘅行實。最佳女主角咧係 Five Boy 班嘅 Christine， 有請 Christine。聽到台下就作，我哋咧而家頒發最尾嘅呢兩個獎項啦，咁包括最佳編劇同埋全場總冠軍咁。我諗最佳編劇咧係我哋即係呢一班成功嘅即係功臣啦，或者咁我哋咧有請阿 Richard 上嚟話我哋頒獎。
呢個最佳編劇有請 Five Boy 班嘅。最後一個獎項就係全場總冠軍，咁大家估下呢班咧？我聽到啦，最大聲，冇錯就係 Five Dog，有請 Five Dog。